真係唔係講笑啊！最近真係好中意食呢個餸啊！酸菜牛肉啊，每次整親都要食我3碗飯。嗱，牛肉4兩到半斤啦，2-3個人都夠噶啦。咁就肯定要有棵靚酸菜啦。嗱，酸菜個頭咧打斜切，個葉盡量切細啲，好似呢個狀態咁就 OK 啦。牛肉一般我都係買翻嚟洗乾淨自己切嘅，按照平幕嘅調料醃下佢先。今日用呢個酸菜，放心酸菜啊，唔洗佢都唔會太鹹嘅，酸味又夠，冇亞硝酸鹽，冇防腐劑嘅，配料表相當之乾淨啊。怕酸怕鹹嘅話，沖一沖佢就得啦，揸乾水。呢隻酸菜攞嚟炒餸炆嘢都好正，你睇質地幾靚。開工啦，白鑊炒酸菜，俾啲糖落去啊，炒乾水分啊，咁樣會鮮啲、脆啲、好味啲。然後牛肉落鑊開始煎佢，煎嗰陣時咧，盡量撩散平鋪，唔好堆積埋一齊。嗱，好似咁樣焦焦框框裝起身，爆翻香啲薑蒜小米辣先，跟住落埋炒乾嘅酸菜落去，馬上兜香佢，已經聞到個酸菜陣香味啦。跟住少量多次落水去煮佢，呢個餸有塊汁先正啊！俾糖啊，俾蠔油啊，少少鹽、靈魂沙茶醬或者沙爹醬，跟住落牛肉落去，最後打翻個靈魂芡，成個味濃郁好多噶。啲汁收濃郁啦，出碟開飯，非常之簡單啊！呢個酸菜真係好開胃啊，加埋嫩滑嘅牛肉，好好餸飯。